4日做咗差唔多幫公司做咗16萬定20萬數，然之後最後咧個老闆俾我睇，咦，差咗幾錢咧？我就睇到原來我 commission， 我除咗辭職之外，我冇咩想講。其實我覺得做老闆咧係精神分裂嘅，我直情崩潰咗。今日我哋企業超人咧邀請咗個嘉賓嚟做訪談，咁啊今日個嘉賓咧就叫 Ronnie， 係嘛 ？Ronnie 可以介紹下自己做咩行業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叫 Ronnie 啦，咁今年做甜品已經有7-8年歷史噶啦。咁我哋主要咧就係做甜品啦、零售啦、批發啦，同唔同嘅餐廳同埋咖啡合作，為佢哋設計到一模嘅打卡甜品同埋餐後甜品嘅。咁啊 ，Ronnie 你本身做呢個甜品嘅行業啦，咁你點解當初契機係點解會做呢個行業咧？其實首先咧，我係一個唔食甜品嘅甜品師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中間個過程咧，我就覺得，原來做甜品係好治癒嘅，可以即係譬如可能壓力啊各樣嘢嘅。咁其實做甜品嘅時候係可以釋放唔同嘅壓力。咁同埋咧，亦都做甜品一個好得意嘅狀況就係，其實原來 A 加 B 加 C 就會等於 D， 即係好似一個化學狀咁樣嘅。咁其實每一件事都會一樣係咁咯。譬如可能人生啊，或者可能一啲好多唔同嘅嘢，好似化學狀咁。咁其實對於我嚟講，都有唔同嘅領悟咯。哦，咁其實你做甜品師之前咧，係做啲咩行業噶？我係做嗱，咁本身我讀大學嘅時候讀 marketing 啦。咁而我自己咧，之前就做咗好多唔同 marketing 或者可能 sales marketing 嘅嘢。咁我對上嗰份工咧，其實大家估唔到嘅，我係做床褥嘅。咁由2年幾，我可以做有一個閒街啦，然之後到自己有獨立部門。咁主要就做 promotion 啊，做training 啊 promoter 咁樣。哦，咁你因咩轉捩點，你會走去轉咗業，自己做創業嘅咧？我諗其實因為一個原因，咁我之前咧，因為其實我哋公司咧，咁我個部門啦，咁就主要咧係做一啲展覽嘅。咁當時咧嘅展覽啦，咁有好多其實因為我哋需要個地方都幾比較大啊嘛，做床褥。咁然之後咧就開始即係嗰啲地方咧就開始拆租，冇咁大地方租啦。咁而另外咧就係有一個，我諗我最大嘅轉捩點係我有一場 roadshow， 我4日做咗差唔多幫公司做咗16萬定20萬數，然之後最後咧個老闆俾我睇，咦，差咗幾錢咧？我就睇到原來我得600蚊 commission， 然之後個老闆問我，咦，你有冇咩想講啊？我除咗辭職之外，我冇咩想講。咁所以喺嗰一刻嘅時候，我就覺得，因為我知道自己擅長都係炒數啦。咁但係原來同人打工，我拆出嚟嘅就會得翻咁少。咁點解我自己唔創業咧？咁而我自己又中意做呢一門嘢。咁同埋另一樣嘢係，我自己本身性格係比較唔中意規矩嘅，我中意自己主導嘅。咁所以就好自然咁就走去創業啦。哦，即係開始有呢個文念呢個創業嘅理念啦。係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而家創業到而家啦，你遇到最大嘅困難係啲乜嘢咧？我諗其實第一個最主要嘅問題咧，就係資金啦。因為始終可能我哋小本經營啦，咁其實資金方面咧就冇咁流暢嘅。咁變相咧就會有時可能會諗啦，咁可能我想做 marketing 啦，或者可能我想做 brand building 啦，咁甚至乎可能我哋會做一啲 packing， 即係去 design 一啲 packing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會諗就係其實嚿數就得咁多啦，咁我點樣去將嗰嚿數去平均分，然之後再去有翻少少流動資金去交租啊，或者可能額外支出咁樣。咁我諗呢方面算係最大嘅困難咯。咁同埋另一樣嘢就會係諗，如果呢一刻譬如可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promotion 啦，咁我推廣嘅時候，我應該會以邊一個切入點咧？因為其實咁我自己本身讀 marketing 啦，咁我都好相信，即係好了解嘅就係我每一個客戶我嘅定位啦，咁然之後我個品牌嘅定位啦，其實好影響到我價格啊嗰樣嘢。咁但係當我一 one man band 嘅時候，我點樣去一個人做咁多樣嘢咧？咁其實都係一個困難嚟嘅。OK， 咁而家要克服嘅嘢係乜嘢咧？最主要而家要克服嘅，我諗會係自己最重要嘅拖延症，因為當你自己 one man band 嘅時候，其實有好多時，當我可能我要做會計啦，可能我要做好多唔同 promotion 啦，咁然之後我亦都係整餅嗰個。其實我覺得做老闆咧係精神分裂嘅。嗱，老闆又係我，跑數係跑數，即係捽數嗰個係我，然之後 sales 係我。成日要去諗點樣追數啦，咁然之後另一樣就係餅師都係我，無論 R&D 啊，無論產能啊，所有嘢都係我。其實唔同部門係會打交嘅，
咁所以咧變咗就係會停住咗，我應該做邊樣先咧？即係而家未揾到你主要最難克服嘅嘢。應該係會諗嘅就係優先問題，因為已經有咁多樣嘢做啦嘛。咁有時可能譬如我今日想出一啲嘢，即係可能譬如我今日想做呢樣嘢，咁都係突然間有餅做喎，咁跟住我就會可能分心咗去其他地方咯。好 Ronnie 我都好想問下啦，你嘅客戶裏邊咧，過往咧有冇啲客戶咧有啲特別嘅要求做啲蛋糕嘅？有啊，哇！真係嗰個永世難忘啊！咁之前咧有個客咧就揾我做一個榴蓮蛋糕啦，真係榴蓮造型嘅蛋糕。咁佢就即係我收一個合理嘅價錢啦。咁然之後就話：哇，買個榴蓮都可能300幾蚊啫喎，點解你要收咁貴啊？跟住咧就每一日喺度問我：我可唔可以中間要呢樣，然之後中間再要多樣，然之後我亦都要唔知咩榴蓮即係咩榴蓮啊嗰樣嘢啦。咁然之後我都好耐心答佢每一個問題嘅，直至有一次佢直情問我：到底啲榴蓮釘你會用咩味咧？榴蓮釘啊！係，跟住嗰下我直情崩潰咗，因為我就喺度諗緊，而家問到榴蓮釘係咩味？因為已經係每一層都唔同味道噶啦。咁然之後仲要話榴蓮釘係咩味喎？跟住我就諗緊，你會唔會連榴蓮要幾大啦？然之後可能你咩紀念日啊？然之後要幾多粒榴蓮釘都要整埋喺度咧？然之後嗰一次，我就同佢講：你張單我接唔到。有冇問你個榴蓮係乜嘢？貓山王啊，定係黑刺咁啊？係啊，唔知 D24嗰隻咯。我要 D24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諗有好多客戶就會覺得，其實蛋糕都係一啲好低成本嘅嘢嚟嘅啫，即係可能整個蛋糕可能幾隻蛋啊、牛奶啊，然之後油啊，好簡單嘅嘢。但係其實佢哋冇諗過，其實我哋做蛋糕最重要嗰個係人手錢。我要幫你去度身設計一個蛋糕，我要去學抹 cream， 我要去做咁樣嘢。其實由我真係去焗一個蛋糕嘅時候，係可能要花1個鐘頭。然之後再去整嘅時候，其實我可能要整1個鐘、半個鐘，或者可能真係即係有啲再繁複啲嘅，可能要2個鐘頭。即係佢哋冇諗過，其實我哋做嘅嘢係其實我哋真係手工錢嚟嘅，唔係真係材料。即係如果你計材料，好多嘢都唔係話好高成本嘅嘢，但係其實最高成本係我哋去幫你設計咯。即係我相信呢樣嘢，其實有好多客都未必會明白呢件事。其實我覺得一個蛋糕師咧，即係好似個藝術家咁啊，完成一個蛋糕咧，好似藝術品嘅出嚟。係㗎，好有滿足感㗎。係 OK， 咁我都想了解下咧，你創業到而家啦，對你嚟講有咩變化咧？我諗最大嘅變化就係睇嘅嘢會唔同咗。以前你打工可能我淨係做好自己份工啦，咁而家就會諗多咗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咁同埋入咗唔同嘅商圈嘅時候就發現，原來有啲地方可以會咁樣去諗喎。我諗入商會對於我嚟講個轉變最大嘅，由我初初入商會，可能我淨係諗住我都係做個蛋糕啊，做一啲好零售嘅嘢，然之後喺裏邊識咗唔同嘅老闆，跟住佢哋會教我其實你個方向點解你唔可以做多啲 B to B 啊？咁好啦，做 B to B 嘅時候，我又會有一個困難就係諗，啲人會問我，咁點解我要揀你啊？即係因為有咁多，咁如果你話平嘅 frozen 蛋糕啦，咁你話其他蛋糕，點解我要揀你咧？跟住我就會去諗啦，咁如果既然係咁，我又中意幫人設計，咁點解我唔做主題餐廳嘅甜品咧？咁我咪幫佢設計咯。咁而設計咗之後，因為如果你話做零售，一個問題係我哋複製性唔強啊。譬如你中意我設計，你就中意我設計啊嘛。咁但係嗰件事係複製唔到噶嘛，我唔可以教一個人去有我嘅 concept 去設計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但係我做 B to B 嘅話，我幫佢設計啫。咁設計完之後，咁可以複製落去啊嘛。咁嗰件事先會再做大啲。咁我諗係真係個眼界啊，格局會唔同咗咯。OK， 我以我所知咧，你嘅生意都唔差嘅。咁其實大部分人做生意咧，最主要咧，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客戶客嘅流量。你係點樣去揾客嘅咧？我想了解下。其實好多人都想了解。呢樣嘢真係雙圈幫到手嘅，真心。因為嗱，譬如可能我哋做蛋糕，咁我要做餐廳嘅蛋糕，咁有啲人就會同我講不如你 send email 啦，或者可能你去 send 啲 catalog 嗰樣嘢啦。咁但係你要去諗一件事喎，咁我 send 過去，我擠喺餐廳度，咁同於派傳單。其實唔會直接去到個老闆手喎，人哋只會當係啲 junk mail 嗰啲咁樣，唔會去理啦。咁但係真係入咗商圈嘅時候，咁你會直接同個老闆溝通噶嘛？或者可能甚至乎，原來佢知道你做甜品，仲可以幫人設計甜品。咁有好多老闆係會主動去揾我嘅。咁所以客源上就會係咁樣，大家介紹咯。咁我會咁講就係，
做生意也好，乜都好，其實最緊要做好你嘅產品同埋人品，因為我哋係一個介紹嘅，即係一個 referral 嘅機制。咁你嘅產品好，咁亦都要人品好。OK， 我都知你嘅人品唔錯，因為你啲生意咁好。OK， 咁嚟緊咧，我都想問下啦，嚟緊接嚟咧，你個未來即係嚟緊日子啊，公司嘅方向啊，或者你會繼續嚟會做啲乜嘢咧？其實呢樣嘢咧，我諗大家亦都好清楚嘅了解就係，其實而家時勢都可能真係唔係太好啦。咁其實餐廳好多生意都係已經係 drop 咗落嚟嘅，因為有好多人尤其是通關之後啦，咁有好多人就已經係返咗大陸啊。其實好多餐廳嘅生意都唔太好。咁而家其實還原基本步啦，咁就重新再建立一個新嘅品牌。咁我亦都會去諗嘅就係，咦，我建立一個新品牌，咁我去做啲乜嘢咧？又係重新再定位啦。咁我就因為本身我自己中意做一啲藝術蛋糕啊，或者一啲花藝蛋糕，咁我想重新再建立一個品牌，係主要做一啲咁樣嘅類型嘅，因為香港係比較少數嘅，即係可能譬如通常都會係啲卡通蛋糕啊嗰樣嘢啦，咁而我希望係建立一個品牌，做一啲中高尚，做一啲藝術嘅嘢，因為其實咧，我除咗做蛋糕之外，我本身好中意畫畫，好中意藝術嘅，咁所以我亦都想由一個蛋糕，或者可能有啲課程去教俾其他下一代，或者可能其他人啦。咁然之後去透過呢一樣嘢去認識多啲藝術。OK， 即係而家嚟緊，你都會喺你嘅發展方向裏邊都會教埋，即係開班授徒。係啦。咁大約我開班啦，咁你大約會一班有幾多學生去做？我諗如果真係畫畫，即係因為我哋其實而家有一個課程啦，將會推出啦，咁就會係一個可能即係一個白色嘅蛋糕。咁然之後，大家就會喺上面畫一啲油畫，因為其實除咗食之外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個蛋糕上面，原來畫一啲嘢喎。咁譬如可能，我想送俾 Lotte 你，咁我咪自己畫一樣嘢去送俾你咯。咁嗰樣嘢係真係 DIY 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唔會太多人，可能我諗大約一班可能8至10個咁上下。OK。咁好多時咧，而家好多後生仔都初創啦，想做生意啦。咁你有咩寄語俾一啲嚟緊想做生意嘅朋友，可以喺生意方面咧，可以俾啲鼓勵佢哋啊？咁你可以點樣話俾佢聽咧？我諗真係好老生常談嘅，就係唔好諗，直接做。即係當然，我哋要去理性分析到底個市場或者可能你嗰一行做緊啲乜嘢啦，因為始終你唔可以盲目去跟從噶嘛。咁你首先要真係去理性去理解，然之後去了解市場嘅分析啦，咁然之後定位啦。咁最終如果你覺得嗰件事係可行嘅話，就做啦。OK， 咁你寄予呢樣嘢就俾啲嚟緊想創業嘅朋友啦。係。OK， 好，今日好多謝玩樂主義嘅 Ronnie。咁同大家分享下去做生意嘅經歷。咁我 Lawton Sir 咧嚟緊咧都會繼續會揾多啲唔同界別嘅做生意嘅朋友咧過嚟嘅，做個訪談。咁今日好多謝 Ronnie。多謝晒。